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嘅活動係去行山。太黐線啦，唱到好似蝦片咁樣。但係我今晚會留俾而家食咁好食。話説咧，啱啱去樓下買嘢飲啦。究竟睇落咁趣致嘅嘢飲，令我好好奇，想知道佢裏面係乜嘢。走啦，大家！今日係最後一日，拜拜hostel，要返屋企啦。一日嘅早晨就係由一杯100% 嘅 orange juice 去喚醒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嚟到第4日，今日嘅活動係去行山，去行新加坡最高嘅山。我首先就喺呢個 Beauty World 呢個站度出咗嚟之後呢，而家就行緊去起步嘅地方啦。去到再講，行到嚟見到呢個Sim Lian。唔識讀，跟住就過呢個天橋，然之後去對面就差唔多到啦。啲人喺新加坡真係行咗超級多路，今朝起身隻腳已經係痛到行唔到咁滯，即係佢唔係磨皮嗰個位痛。係成隻腳板底好似抽住勁痛，跟住見到佢腫地，唔知係咪腫咗，總之紅咗。但係我覺得都係要嚟行嘅。7點至7點，到啦大家！呢個就係新加坡最高嘅山，Bukit Timah咧，佢就係分咗3條路嘅。藍、黃、紅3條啦，分別就係唔同嘅難度。咦，其實係5條路喎，最簡單，5就最難啦。隨翻你個人選擇，睇下你揀邊條啦。到啦，開始！呢個係肉眼可見嘅斜度，唔怪得呢度啲人要倒後行。如果垂直行，可能好傷膝頭哥。就快到第一個唞嘅地方，就係個亭啦，好斜。準備上山啦，咁多位。咦，睇嚟係可以揀行樓梯或行路。行路咧就500幾米，行樓梯咧就100幾米。咁身為一個咁講效率嘅香港人，梗係行樓梯啊！行完，好快添，體會量極差，梗係行樓梯啊！到咗啦，咁多位，到咗啦，終於到啦，就係163.3米，就係新加坡最高嘅山嘅最高點啦。啱啱上山嘅時候都冇話要行邊條路線，因為我主要都係跟大隊上嚟，咁多條路線都係一樣嘅行法去最高點嘅。但係而家落山呢，似乎就可以揀翻條兜遠少少，唔知係咪難少少咧，就係兜遠少少嘅綠色嘅路，睇下揾唔揾到呢條路線先啊！有一樣嘢留意到，要同大家分享下先，就係我唔知呢個係咪文化差異，定係唔同地方，即係各處鄉村各處例啦。譬如喺香港行山嘅時候呢，我哋有個山有間嘅國際禮儀咁樣，即係譬如當有人喺你身邊行過嘅時候，你就會講翻聲早晨，無論係朝早定晏晝，你都係講早晨噶嘛。但係咧喺呢度行咧，就好似冇呢樣嘢，即係可能大家經過都唔會講聲 hi 或者早晨，好似冇。唔知呢個係咪唔同地方唔同玩法？唔知啊。5 minutes later， 我決定將山友間嘅國際禮儀由香港帶嚟新加坡。啱我就同咗個 uncle 同佢講 morning， 佢係有笑同埋有覆我，所以其實大家都唔係咁冷漠嘅啫，主要主動啲就得㗎，應該。呢個應該係福建嘅五香豬肉卷。
聞到個味覺得好似，同埋脆蝦餅，呢個係入邊個銀糕推介，喺呢一度夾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幫我再生炸。太黐線啦，脆到好似蝦片咁樣，太好食啦！但係我今晚會留俾佢啦，食咁好食。1、2、3、4、5、6隻蝦，然之後入邊咧係有2種麵混合埋一齊。同 Brugus 咧相處咗幾日之後，我覺得呢一區有少少似金鐘或者灣仔，即係佢都係有好多商廈啦，但係佢都會同時有啲好民生嘅地方，即係都仲係有人住嘅，比較 local 嘅嘢食啦，好啲嘅商場啦。話說咧，啱啱去樓下買嘢飲啦，咁啊見到呢一罐啊，究竟睇落咁趣致嘅嘢飲，仲有個嘅手勢添，令我好好奇，想知道佢究竟係乜嘢？係粉紅色㗎。好奇怪。大家今日係最後一日，拜拜 hostel， 要返屋企啦。今次咧就係嗌個別澳，應該就係齋餅、芥恩花生醬、有牛蛋。我覺得呢個加蛋好似夾啲，好似夾過牛油配蛋咁嘛。因為花生醬咧鹹啲，咁就同呢個豉油蛋就會夾啲啦。但係整體嚟講咧，都係芥恩牛油最好食，因為牛油係凍嘅，跟住加埋發包又仲有少少魚葉咧，咁就啱啱好好食。嘢飲嚟講就高 B.C 好飲啲，我覺得。好好彩啊！我嚟咗咁多日，淨係落住一次雨，就去環球影城嗰一日，跟住其餘都冇落過雨啦，定係落咗我唔知咧。而家就開始落地啦。機場食嘅最後一餐係有辣沙同埋無啦啦俾佢加咗嘅雞扒同埋沙律水。會條片去到呢度咧，係時候就要完啦，因為我已經好攰啦，同埋我需要休息啦。而家咧就望住呢一個入境大堂啦，就同大家講拜拜啦。新加坡之旅去咗5日，今日算一個半日啦，4日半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繼續睇埋下一條片啦。拜拜。